我們以為來到那度生活會慢慢安定，每日加班捱過風雨，也許發一張單就係證明。一步一步砌張台，砌張床，砌個新天地。舊行李擺入櫃裏，以為將來會越嚟越清晰。直到嗰一日，手機彈出幾行字，B1變 B2，條件有多幾十次。銀行入面啲數字追都追唔起，喺地鐵門口發晒我心入面淨係得一句。當我唔知下一步點走，我停低1分鐘喺安靜之中，聽見你細聲應承，話預算之外，仍然有盼望，超出我掌握嘅都係你手心。當我唔知前面有幾遠，你叫我唔好驚，你話我唔係一個人行，一步一步路會慢慢出現。